相信就喺個 pit lane 個出口嗰度咧係出嘅，等所有車咧起步之後先至出。咁啊，而家排頭位嘅咧就係路達啦、麥堅尼斯、黑捷神、謝索普。咁啊，睇下起步點啦。道爾上一屆嘅呢個季軍車手咧，就係喺呢個第6位起步啊。係啦，咁啊，所有戰車咧亦都係好順利啦，過咗第一個彎。係啦，黑捷神係稍為大先少少，黑捷神啊，咁啊，然後再跟住咧就麥堅尼斯啊、路達咁樣嘅。7號車，我哋見到7號車咧就係彈咗出嚟先噶，好厲害啊！咁當然啦，呢個英國車手亦都嚟過澳門作賽，亦都曾經企過頒獎台噶，咁所以佢嘅實力都有翻咁上下噶。咁大家要留意一下啦，幾位嘅車手咧都係有參加過呢個人道啦，以及就係英國嘅超級電單車賽。係啊。咁頭先講咗咧，就係點解咁多車手唔嚟咧？點解冇一啲好熟悉啊？譬如頭先講緊參加 MotoGP 嘅車手唔嚟咧？咁啊，主要原因咧就係個特性唔同啊，咁再加上佢哋都唔係參加呢項賽事，咁點嚟咧？係啦。咁啊，另外嘅啱啱退休嘅 MotoGP 車手卡比羅斯咧，佢就話：咁啊，參加 TT 人道賽事，即係呢啲公路賽嘅呢啲車手咧，先至係真男人。咁啊，佢哋都係排第二，因為真係你冇膽咧，你真係唔敢吉油落去嘅。係啊。咁啊，賽事係10個圈啫喎。係啊，咁啊原定咧就係基本上差唔多每一屆嘅格電咧都係15個圈㗎。可能因為係順延到嚟星期日先進行嘅關係啦，咁所以變成咗咧，亦都要睇翻一陣間嘅壓軸比賽就係呢個3級方程式大賽。咁所以咧大會就係將呢一個格電咧係改為10個圈嘅賽事啊。冇錯啦，咁啊而家10個圈嘅比賽裏邊咧，帶緊頭就係黑捷神啦，呢個本來排第3出發嘅呢個車手。咁跟住有麥堅尼斯啦，路達就排喺第4嘅，比謝索普咧仲要係上埋嚟。咁啊路達嘅起步咧就係做得唔好啦。嗱，睇翻佢哋嘅賽車，咁啊雖然咧我哋可以喺街見到咧就係差唔多款式嘅呢啲賽車，咁但係基本上咧你係冇辦法可以諗得到呢啲車嘅價值嘅。咁啊以路達啊或者麥堅尼斯等等呢啲車咧，佢哋嗰個電腦街都係有電腦，即係啲街車都有電腦，冇電腦點行咧咁？但係咧呢啲電腦講緊咧就係喐喐都要成過百萬，淨係個電腦喎。咁所以咧我哋點樣去諗嗰個負擔咧？嗱，一部車。淨係個電腦嗰個過百萬，前面嗰啲避震10幾萬，後邊嗰啲又係，咁啊所以咧好多嘢咧係要投資啦，我哋係諗都諗唔到嘅。咁啊係啦，我哋睇睇啦，第一個圈翻到嚟嘅名次啊，最緊要啦，仍然都係黑捷神啊，哇，黑捷神好勇喎，啊，咁啊再跟住咧就麥堅尼斯啊，咁樣路達仍然守住第4位嘅喎，黑捷神、麥堅尼斯。其實個時間咧就大家都做得好慢啦，因為啱啱起步啊，2分33。咁當然呢個時間咧對於路達嚟講咧就唔合格啦，因為點解自己起步起得差？咁啊佢尋日做出嚟咧真係快好多啊，快成2秒啊！好啦，路達，我哋用佢嘅馬力啦，架車嘅馬力啦喺直路啊，已經係過咗2位。競爭對手啦，包括就係謝索普咧呢位佢隊友啦，以及咧就係麥堅尼斯。係啦，而家已經追咗上去啦，話1個圈之後咧，佢追咗上去呢個第2位啦嚇，好快脆啊！咁啊變咗咧，就係向住呢個咧黑捷神啊，呢位英國車手佢係揸部雅馬哈嘅嚇，揸部雅馬哈1000嘅雅馬哈。咦，咁啊見到路達頭先上完去加斯蘭嗰度就擰翻轉頭第二隻手喎，會唔會係叫自己嘅隊友謝索普行先呢？佢就守住後邊呢？咁啊，當然啦，可能喺個戰略上嘅呢個決定啦，或者佢部車覺得咧係有少少問題，呢個我哋唔知。以佢個部車嘅能力咧，冇理由就喺呢個時間咧就放慢嘅。係啦，冇理由跌翻上去呢個嗱，跌翻落去第3位啊！咁啊，麥堅尼斯係第4位。咁啊，麥堅尼斯今年咧亦都喺 TT 啦攞過一項賽事嘅呢個冠軍啦。咁啊，相反咧，路達就冇攞過冠軍啦，兼且咧就喺呢個英國超級電單車賽裏邊咧攞啲中游嘅位置啦，就係第8啊、第7啊咁樣。咁啊，所以咧見到路達嘅狀態確實咧就係冇辦法同當年去比。咁啊，當然啦，嚟到澳門呢條賽道，佢啊真係最熟路，同埋個膽識真係一流。不過有樣咧就係尋日我哋就喺佢排位攞時間嘅時候咧都有講過，雖然有少少好似心地唔係好好啊，唔希望佢一早就彈出，因為佢一早彈出嘅話咧，可能就變咗冇晒癮啦，得一架即係單騎領放咁樣。但係咧而家咧呢個情況可能會令到車迷或者觀眾會好睇啲啊。係啦，冇錯啦。咁啊睇下佢咧可唔可以追翻上嚟咧？因為過往咧我哋都覺得喂路達你又嚟啊又領放啊唔好啦啩。咁啊之前咧就係出現咗2位嘅車手咧就係阻一阻佢。咁啊去到最後咧我哋頭嗰幾個圈都話有嘢睇啦，路達可以追翻上嚟。但係到最後路達都攞唔到冠軍。係啊，咁啊
唔知會點樣啦。咁啊，其實咧10個圈就都係算係一個比較短嘅時間嚟嘅啫。咁啊，對於呢個高級嘅車手嚟講，咁啊而家就已經係2個圈啦。咁啊，頭先我講緊嘅即係嗰啲電腦啊或者電子嘅裝備咧，由於咁貴啦，咁啊所以經營一支車隊咧，亦都係要投資好多金錢啊。咁啊有見及此咧，就係希望會修例。咁啊呢個 BSB 咧，英國超級電單車賽方面咧，就係下一年會修例嘅。咁啊全面取消一啲咧就係叫 traction control 啊，或者係起步嘅一啲電子輔助嘅系統。咁啊嗰啲系統有啲咩用咧？譬如我哋喺條街嗰度揾部電單車，你停車起步一扭油落去咧，可能成部車咧就抽高咗，咁啊就會叫做孤輪。咁但係我哋而家見到呢班車手咧喺起步嘅時候咧，就係會盡油嘅。盡油你可以調校個角度，嗰部車去到一個角度嘅時候，佢就唔會再升起，咁啊令到呢啲車手咧就可以係盡油起步。咁啊所以咧就取消咗呢啲嘅電子設備之後咧，咪真係可以考驗到車手嘅技術啊！係啦，而家睇翻呢個賽程咧，就見到路達又上翻第2位，咁佢個隊友咧謝淑普咧喺第3位，咁啊可能係保護住佢，利用一個保護政策，就唔好俾其他車手超前我啊！我而家咧就係去追咧，就係追邊個咧？就追呢個當年咧就黑捷神嘅7號車。其實路達今年真係，我覺得係睇住走嘅，因為頭先咧就係放咗咧自己嘅隊友咧就係謝索普上去，入手嘅，咁啊經過1個圈之後，喂你唔掂喎，都係等我嚟啦。係啦，而家咧我哋見得到啦，後夫喺度欣賞緊電單車。我啱先攞咗2場嘅呢個冠軍啦，喺澳門站啊。對車迷有晒交代㗎啦嚇，後夫就。成支車隊都好高興啦，一個世界冠軍，另外一個就世界亞軍，今站咧亦都係捧走晒2隻杯。係啦，睇下黑捷神呢部7號車呢架雅馬哈1000嘅車系咧，能否抵擋住呢個杜卡迪嘅1000車系啦嚇？因為咧呢個杜卡迪嘅車系咧，即係近年咧都係可以講喺，尤其是喺呢個1000cc 呢個世界超級電單車賽裏邊咧，都係一個即係話熱門嘅車種，兼夾好多車手採用嘅。咁啊，所以咧西班牙嘅捷卡亦都係喺今年咧係贏得到啦，鬥咗成10幾年車啦，喺呢個500cc 或者 MotoGP 都冇贏過，但係一去到呢個超級電單車就贏啦。OK， 睇睇3架歐貼咯喎，而家係啦。咁啊，前面咧領先緊嘅仍然就係黑捷神啦。黑捷神咧，其實佢效力嗰支嘅車隊咧，佢嘅隊友喺英國嘅超級電單車賽咧，就係攞咗呢個年度嘅總冠軍啊！咁啊，擊敗咗咧就係大家都好熟悉嘅學健士啦，呢個鈴木嘅名將啦。咁啊，最後一站喺英國舉行嘅賽事就贏咗嘅啫。咁但係佢嘅隊友咧，呢個軒斯咧就係冇嚟嘅。咁啊，只係派出黑捷神，過得啦呢度。過得啦，呢度已經黑捷神已經係冇辦法啦。唔出奇啦，因為佢之前做個圈咧，3個一齊勾住翻嚟，不過做最快嘅時間咧就係路達啊，2分25秒913，反而咧黑捷神咧只係做2分27秒161，都爭咗成咧2秒咁滯啊！係啦，不過睇翻個時間，黑捷神都盡晒油噶咯喎，因為佢咧就係2分27秒91，保持到水準咯。係喺呢個排位賽裏邊排第3，都係呢個時間，今日仲快咗喎。反而路達仲係未喺佢呢一個試車排位嘅時候嘅水準啊。係啦，咁啊，所以我哋點解話路達係勾住嚟走咧，或者係睇住嚟走咧？咁就係咁嘅意思。嗱，技術方面咧，同鬥場地嘅呢個技術咧係有唔同啦，好明顯嘅一個差別。咁啊，我哋可以睇到個身位啊，或者各方面嘅動作，你已經係可以睇得到。咁啊，另外咧有一啲就係即係少啲人知道嘅一啲情況啦。咪就喺賽車方面咧，我哋一般咧就係頭臂力就放喺右手咧，尾臂力就放喺呢個右腳嘅，有個腳掣嘅。咁但係咧現場所見咧，有部分嘅車手咧採用咧就係左手係做呢個尾掣嘅呢個動作，即係話將個尾臂力嘅嗰個掣咧就擺咗上去左手，攞隻拇指去撳掣。睇翻你自己本身嘅適應性。係啦，冇錯啦。咁啊呢個咧就係即係唔會係劃一嘅。咁啊，過往咧有啲係世界級嘅賽事，好似 MotoGP 咁樣咧，就係冇限制啦。但係 Moto2 同埋 Moto3 嘅賽事咧，就會限制翻，擺翻晒喺一個正常嘅位置。係啦，有個好處喎，第二個車手唔可以隨便攞你嘅車嚟，因為都唔識係嘛。係啦，完全適應唔到。喂，我哋可唔可以將左右嘅即係油門倒轉咧？即係喺條街嗰度左手俾油咧。OK， 咁呢邊就係川崎車隊咧，亦都好高興喎。唔知係咪川崎車隊咧？
嗰個第4名嘅車手咧係爬咗麥堅尼斯喎，我哋一陣睇睇啦，真係要係啦。係啦，道爾呢就係上去第4啦，道爾就係舊年有凳仔企嘅，咁啊睇下今年呢可唔可以就係上翻去，因為見到前面都拋離幾多，有成5秒，咁啊仲有5個圈嘅賽事。係啦，嗱呢個天鵝車隊嘅 Swarm 啊，係啦，見到咧就係呢一個就係剛才就係黑捷神嗰個車隊嚟㗎嚇，佢個雅馬哈車隊，而家咧佢係處於一個好不利嘅位置。自從俾路達過咗之後咧，呢個路達嘅隊友謝索普咧，亦都係咧即係虎視眈眈啦，就希望咧就搶佢嘅第2位㗎呢個40號車。咁啊變咗有可能咧路達一隊啊，即係自己嘅戰友一齊上名啊！包辦呢個冠亞軍呢，亦都絕不為奇嘅，咁所以黑捷神呢，就希望力保啦，睇下得唔得啦。哇！呢度嚟講7號呢，仍然呢就守住個第2位，但係第3位呢，追得佢好緊要呢，就係路達嘅一個隊友啊，呢一個謝索普啊，呢個40號車啊，佢嗰部杜卡迪啦。咁啊，真係人勇。人車合拍嘅情況底下啦，路達咧已經係而家咧就係即係話領先咗啦。咁連帶佢個隊友啊謝索普咧都有機會咧走上第2位添㗎，你睇一路追住嗰部雅馬哈。咁啊而家就爭緊第2嘅呢個位置啦。係啦，就係2個嘅車款。係啦。當然啦，黑捷神嘅嗰個經驗啊，或者就係個技術咧，都要好啲啦。咁但係始終後邊咧，謝索普嗰部車咧，確實我哋尋日睇到咧係要快嘅。咁啊，而家一路咧就係啄住，咁啊前面隊友嘅路達就已經係老大哥啦，一路咧喺前面咧就係帶緊。係啦。但係路達咧頭先做出嚟嘅時間都唔算話好快喎，2分25秒913，咁啊比起佢尋日做出嚟嗰個時間咧，仲爭成2秒有多。咁啊，所以咧就係喺冇壓力嘅情況之下，路達會唔會再做一啲快圈咧，定係 keep 住咁嘅速度咧？第4名果然係啦，第4名我哋一陣睇睇下嗰部川崎咧係過咗阿麥堅尼斯嘅，睇睇啦，一陣要我哋睇清楚嗰個號碼。喺魚翁灣之前咧就係抽咗出嚟，但係就未有可以一個爬頭嘅動作啦。咁啊一路咧影住咧就係現場好多人好似好關注呢場車喎。哎呀，過埋啦，冇錯啦，謝索普咧喺翻到嚟呢個衝線嘅時候之前嗰個彎位已經過埋呢一個咧就係黑捷神啦，變咗咧就係呢個巴黎車隊啊，佢哋叫做巴黎車隊咧就係已經係第1、第2啦，黑捷神啊跌咗去第3。道爾係第4啊！道爾原來係57號車嗰部川崎咧過咗麥堅尼斯添啊，4號車。哇！而家麥堅尼斯睇下會唔會收復失地啊？2部車都點得好犀利啊！因為去到臨尾嘅時間呢，就係直路啊最高速嗰度。麥堅尼斯又追翻佢喎。咁啱先見到麥堅尼斯咧，亦都係上翻去第4位啦，同道爾咧就係大家互相隔劍啊！好啦，鏡頭一路都係捕捉住咧，就係第2、3位嘅呢個戰車咧。咁啊，相信咧就係謝索普過咗之後，黑捷神都好難頂得住啊！因為見到頭先咧係捱得好辛苦啦，先至係叫做頂咗6個圈。咁啊，而家呢個時間對方啦已經係開始發力啦，一路。咁啊，會唔會2部咧就係杜卡迪嘅戰車攞到今站嘅呢個頭1、2位咧？我哋未知啊，因為仲有3、4個圈嘅呢個賽事。係啊。但係可以肯定咧，就係黑捷神已經落到第3啦。咁啊，第4位嘅咧就係麥堅尼斯啦。舊年有份企凳仔嘅呢個道爾咧，暫時排喺呢個第5嘅。正如我哋預期啦嘛，都唔希望路達一早彈得出嚟。咁啊，總叫有幾個圈睇下啦。一去到呢一個圈之後咧，彈得出嚟，佢一定走咗去嘅。所以咧，而家剩翻第2同埋第3咧，即係話呢一個謝索普同埋黑捷神之間嘅鬥爭啦。頭車嘅路達一路咧就係去到呢邊，唔好意思啊，咁啊呢位嘅工作人員咧，佢都知道啊，咁啊捱更抵夜真係好辛苦㗎。咁有陣時咧就即係夜晚維修嗰啲車啊，或者就係要做工作啦。咁啊所以咧嚟到呢個時間都有少少啊飯氣攻心啊。咁啊點都唔緊要啦，我哋唔瞌眼瞓就得啦。班車手咧就係咁搏命去比賽。咁啊道爾又再超前咧就係麥堅尼斯喎，好睇喎。雖然佢哋咧就係俾人擠出咗3甲嘅名次，咁但係第4、第5喎，佢哋爭緊都係啊。好啦，真係而家拉開咗一段距離啦。嗱，路達就拉開咗佢個隊友啊，呢個謝索普。咁啊，謝索普咧亦都拉開咗少少咧，呢個咧就係黑捷神，係啦。
咁啊變咗1、2、3車已經拉開晒啦。嗱，佢咧就快成3秒幾啦，3秒477啦。路達即係1車當先啦，謝索普佢個隊友係第2，黑捷神咧就落後咗4秒幾啦。道爾啊落後咗9秒幾，佢又爬翻麥堅尼斯喎。哎呀，跟住就係湯神啦，69號車。我見得到而家咧就係分開幾班車咧就去鬥啦。而家第3集團嘅呢由道爾領先緊嘅呢個第3集團咧，咁啊後邊有麥堅尼斯咧以及就係莊遜。咁啊3架車咧都係唔同車種啦。咁啊道爾就係川崎啦。咁啊至於後邊嘅麥堅尼斯就係 Honda 本田。咁啊再後一格咧就係鈴木啊。咁啊3架唔同嘅呢個車種啊，戰車咧冇錯啦。全部俾你睇晒啊！全部嘅好嘅車種啊！日本嘅幾個牌子都睇晒啦，鈴木啊、本田啊、藥馬、川崎啊，日本4大牌子咧都俾你睇晒啦，真係都係喺前10名裏邊咧係見得到啊嚇！冇錯啦，咁啊上到上路，道爾，咁啊道爾我哋講緊佢嘅揸法咧就係即係有別於其他車手啦。咁啊喺入彎之前咧，佢多數都係會收到部車係跣住出去，有啲好似係甩尾咁樣嘅感覺嘅。咁啊，其實咧呢一個就係用一個叫做係 engine brake 嘅一個動作啦。咁啊，雖然好多街車而家擺咗一個叫做防鎖死系統喺度，咁但係我哋千祈咧就唔好攞部即係R1啊或者 R6喺條街咁樣試啊，炒硬嘅。你錄波係咁推落去咧就唔保有啊，唔做其他動作，就咁靠個 engine brake 去收車咧，基本上咧就係好難唔炒啊。咁但係呢啲車點解可以咁做咧？咪主要原因咧，佢哋係裏邊換咗好多 kit 嘅呢個部件咧，令到佢哋咧能夠容納到呢啲咁嘅動作。好啦，去到發結彎第4位嘅呢個道爾咧，仍然領先緊呢個麥堅尼斯。咁啊，兩架車嘅差距咧係唔夠1秒啊。後邊仲有呢個就係莊遜嘅。係啦，莊遜嗰部咧就係Suzuki 嚟㗎嚇，嗰部鈴木嚟嘅。咁啊，川崎、本田、鈴木嚇就係呢個4、5、6位嘅4、5、6位嘅戰車啦。第1位杜卡迪啦，即係嗰個戰車；第2位都係杜卡迪嘅戰車啦嚇。咁啊，黑捷神嗰部係雅馬哈嚟嘅，藥馬嚟嘅。而家呢個鏡頭咧係因為1、2、3都過咗㗎啦，就係捕捉住咧嗱4、5、6，咁啊睇嚟咧麥堅尼斯咧就咁樣搞法咧就幾難追翻上去一個第4喎，慢慢就俾阿道爾嗰部川崎咧就帶甩咗啦，綠色呢部哈瓦薩奇啊，嗱呢個路達啦，影翻頭車啦，路達起碼有3秒幾嘅呢一個嘅距離咧，就變咗佢喺鬥起上嚟嘅時候咧，佢都係個心情咧係應該係叫做享受比賽啊！佢而家唔係話一個緊張嘅比賽啊，以佢而家嘅心態嚟講咧，享受緊呢個比賽嗰個樂趣啊！因為自己嘅隊友咧亦都唔會威脅到佢，咁佢亦都有成3、4秒嘅領先優勢，所以咧佢而家真係好 enjoy 啊！我睇佢啊！係啊，咁冇人逼佢嘅時候咧，就時間都唔會做得話好快可以再破到自己嘅紀錄啊！係啦，咁啊之後已經係枕住咧做2分26啊咁上下嘅啫，因為後面嘅車追唔到佢。咁啊第2同第3咧，謝索普同埋呢一個黑捷神咧，佢哋反而係鬥得比較激烈啲。咁啊希望道爾都可以追到上嚟啦。係啦，我希望道爾啊，即係啊，尤其是阿國雄咧都好欣賞呢位車手。咁如果你話佢追咗上嚟咧，能夠好似舊年咁企上頒獎台啊，攞翻個第3咧，咁都係幾好嘅。咁睇下，但係而家呢個距離嚟講咧，都比較遠少少。希望仲有呢2、3個圈，希望佢比較上嚟講咧，仲有2個圈力追，睇下追唔追翻上去呢個第3名啦。麥堅尼斯就睇個勢咧，就追佢唔到噶啦。麥堅尼斯咧就應該係第5位嘅啫嚇，佢揸嗰部車咧，嗰部戰車，嗰部Honda，嗰部本田咧就應該追佢唔到嘅。哦，呢度咧兩兄弟咧，係啦，我哋之前都見到啦嚇，蘇拿兩兄弟啊，係啦。咁啊，因為呢一個喺車場上邊咧，呢個跑道上面都比較平淡啊，因為路達就帶出咗啦。然後第2同第3咧，係有少少嘅爭鬥，不過咧就唔係話太激烈。咁啊，路達都幾穩陣喎嚇，而家已經係進入到
第9個圈啦。係啦，冇錯啦。絕對穩陣啦，因為睇翻佢做出嚟嘅嗰個時間咧，就似乎係越嚟越慢。咁啊，越嚟越慢咧，唔係話佢俾後邊追到上嚟，話佢自己做出嚟嘅時間慢啲啫。咁但係時間越嚟越慢，不過個距離啊，越嚟越遠第二個拋得越嚟越遠，4秒幾。 4秒幾啦。黑捷神俾佢甩開6秒幾。即係真係大超班嘅路達今屆架車咧，咁啊同個人嘅水準咧係好犀利。咁啊睇翻尋日排位咧2分23，我哋都係真係呆晒啊！點解可以仲咁快咧？嗱，而家佢 keep 住2分25秒、26秒都可以咧，就係捏住4秒幾。咁啊，真係後邊嗰紮車手要諗計，唔好話而家係下一年點搞，實力真係有分嘢嘅嚇。係啦，相信呢個7冠王嘅夢都應該好快可以達成。係啦，因為點解咧？佢第一路達嚟得澳門呢條賽道耐，第二佢贏車嘅次數贏得多㗎啦，已經根本上係爭咧未打破夏士林嗰個紀錄嘅啫，平咗㗎啦已經嚇。咁所以佢個心態嚟講咧，面對住冇乜好手，即係冇乜高手同佢鬥。伊斯頓都唔嚟啦，受傷咗啊！咁啊，帕列達嗰啲又唔嚟啦，咁所以喺咁嘅情況底下咧，今年佢個呼聲咧係個任何啊，即係包括我哋嗰啲即係話報評啊，即係寫文章、寫雜誌啊、寫報紙個個都識得做專家。路達，肯定啊奪7冠，路達呼聲最高，路達，哎呀，灼手可熱係嘛？個都識寫㗎啦嚇！而家睇睇啦，2號路達。咁啊，翻到嚟咧就係已經完成埋咧尾2個圈嘅比賽啦，進入最後1個圈嘅呢個賽事。咁啊，相信路達都就冇乜問題嘅。咁啊，唯一要睇下咧就後邊第3嘅呢個位置啦，道爾可唔可以趕得上咧？就係追翻上嚟啊，黑捷神嗰度。係啦。因為大家嘅呢個差距咧就係越縮越少咧，而家有3秒。當然啦，2個圈要追3秒咧，係似乎好似冇乜可能。咁但係只要你有一個出錯咧喺前面咧，做錯少少動作，呢3秒好快喺賽車場上面咧可以攞得翻。係啦，或者呢架車有啲故障擺低咗咧，咁變咗咧，道爾仍然有一線機會嘅。鬥車咧，我哋俗語話齋啦，即係打足球。打到球證咧，雞聲鳴笛響咧，先知道賽果。咁啊，賽車又係啦，黑白格仔旗揮咗啦，揮冇咗之後咧，你先至話肯定嗰個賽果。若果一日未揮到黑白格仔旗咧，仍然鬥緊嘅時候咧，你千祈唔好話贏緊，係嘛？咁啊，當然啦，而家以我哋咁睇咧，基本上得一個機會係完成唔到個賽事嘅啫。係啦，就係個車有事。係啦，但係而家呢架車去到呢個作戰狀態咧，係最理想嘅，所以壞嘅機會亦都係好微啊！好微啦，嗱，路達都唔需要同你搏，你睇路達，即係同場嗰啲車手個都真係咧，見到路達做出咁嘅時間咧，個都擘大個口，哇！呢個40幾歲人嘅車手，竟然叻過我哋啲後生仔20幾歲，我哋都未做得到咁嘅圈速，哇！佢咁厲害嘅，真係唔到你唔服㗎嚇！又係佢啊，早知唔嚟㗎嘛！係啦，薑越老越辣，唉，早知我睇報名表咧，有早知唔嚟啦，係啦，有路達喺度，我唔玩啊，係嘛，都攞唔到冠軍嘅，咁啊真係嘅。冠軍唔係話一朝一夕咧就可以攞得到嘅，係佢不斷咧係即是話咧拼搏出嚟嘅嚇，咁累積日積月累攞到個成績嚇，咁啊南征北戰咁多年咧，咁啊先至攞到一啲咁好嘅成績嘅。咁但係調翻轉喎，翻到歐洲咧就似乎麥堅尼斯個成績比路達咧就係要好啲喎。咁啊，所以咧就係澳門係路達嘅福地啊，咪抑或咧就係佢嘅主場咧？大家咁講其實都啱嘅，因為路達喺澳門嘅戰績確實非常之理想。咁啊，麥堅尼斯嚟到咁耐咧，都係俾佢 head 住，佢就做阿二嘅啫。即係大阿哥咧就係路達。咁但係翻到歐洲咧，大家都仲有機會咧係去逛一逛啦。好啦，翻到嚟咁啊，應該咧就係完成咗呢場賽事㗎啦。冠軍啊！我而家講定咧就係路達都應該冇乜問題㗎啦，因為剩翻咧得3、4隻彎。咁啊，至於亞軍方面咧，就應該係謝索普啦。見到佢領先緊嘅秒數都幾多下嘅。係啦，咁啊第3名咧黑捷神咧已經係盡咗所能㗎啦嚇。我開頭都帶咗即係2、3個圈出嚟㗎啦。都叫做頂住咧，即係暫時頂得住路達啦。咁啊結果冇辦法呢個可能即係話個戰車方面嚟講咧。黑捷神嗰架弱馬咧，就始終都唔係話一個廠隊嘅車啦。咁同人哋杜卡迪嗰個廠車嚟講咧，就係輸蝕咗啦。好啦，衝線咯喎！好嘢，衝線啊！終於，哇！你一彈晒頭啊，冇錯啦。好，7冠王。係啦，終於咧成功啦達成佢個7冠王，係人都知㗎啦
黑捷神就第3，道爾就第4嘅。咁呢位美國車手咧就係攞到一個第4嘅成績咧，都算唔錯啦。咁啊，至於麥堅尼斯最後咧就係第5都不保啊，第6名啊，俾呢個咧就係莊信咧上翻嚟。哦，咁啊最終只係得到一個第6啊！我哋見到佢咧叫佢做肥仔嘜，因為真係好鬼 cute 嘅個樣，剝咗頭盔之後。但係喺賽場上面呢個作風咧就係好硬淨啦，好狠嘅。好啦，兩個嘅隊友啊嚇，隊友係啦，佢哋係一個叫做嘅咧就係 The Team of Paris 巴黎車隊啊。咁啊，呢一個巴黎車隊咧，亦都係為呢一個呢個路達咧完成佢嗰個霸業啦，7冠王喺澳門咧，亦都喺澳門嗰個史冊上啊，嗰個電單車史冊上咧係第一人啦，能夠係7奪冠軍。嗱，謝索普好嘢喎，佢咧就係攞到個第2，你見到佢仲開心過路達。路達攞7冠，但係都冇揼油缸嘅。而家影緊鏡頭呢個謝索普咧，佢就非常之興奮。個老大話好濕碎嘅啫，我都攞慣晒7個啦，又多隻杯，又對上嗰6個都唔知擺喺邊，可能搬多2次屋都唔知執咗去邊度。咁當然啦，即係對於我哋嚟講，真係好珍惜呢啲獎杯，唔係話老大唔珍惜，而係佢真係太多啦。係啦，但係佢都等咗好耐啦，因為呢第7隻嘅冠軍杯啊，都隔咗段時間啦。係啦，冇錯。咁啊，講開話路達咧都係實至名歸嘅呢位車手咧，我記得喺早3-4年前咧，英國嘅 MotoGP 賽咧，佢都以外卡嘅身份咧曾經係參加過嘅。咁佢都係參加過MotoGP 嘅，雖然個成績咧梗係唔及得其他嗰啲羅斯啊、Lorenzo 啊嗰啲咁好啦，咁但係佢都以外卡車手參加過嘅呢個 MotoGP 呢個路達嚇。咁啊，人嘅心態就係咁嘅，好怪嘅嚇。當你每一年一見到個參賽名單，一見到車手嘅時候，又係路達，又係麥堅尼斯，又係。但係如果佢唔嚟嘅話咧，做咩佢唔嚟啊？係啦，即係好似今年咁唔見到伊斯頓喎，係嘛？咁你話點解佢唔嚟啊？係啦，就係好失望係啦。我一睇到個名單，哎呀，伊斯頓受咗傷唔嚟得喎，哎呀，贏咗3屆嘅喎 ，head 住呢個路達嘅喎，分分鐘有4冠王做喎，結果真係啦，冇錯。你講得一啲都冇錯。好啦，咁啊而家一個勝利嘅繞圈嚇，對於一個凱旋圈嚟講咧，對於車手嚟講係最高興㗎啦嚇。咁路達實至名歸啦，亦都為澳門嘅電單車史上咧就寫上一個新嘅紀錄，呢一個 new record。咁啊因為夏士林咧已經退役咗啦，咁所以話路達呢個7屆冠軍咧，相信咧喺呢未來嚟講咧，呢幾年咧都未必有人破得到，除非咧就明年啊伊斯頓再嚟多幾年，連續再嚟多幾年先至有機會咁但係並唔係話你嚟咧就一定贏噶嘛。咁路達嚟咗18年咧，先至贏咗第7次係嘛？要10幾年喎，要連贏，即係要連續嚟成10幾年先得㗎喎，係嘛？咁所以話咧。咁呢個紀錄咧，相信可以保持一段時間。冇辦法嘅嚇，其他嘅車手佢都一定寫個服字嘅。係啦，你無論喺呢一個嘅技術、經驗、年紀，再加上佢做出嚟俾你睇嘅時間，你冇辦法唔寫個服字啊！呢啲後生仔你可以追到佢咩？係嘛？就係一個好正式嘅。雖然佢40幾歲，咁但係嗰啲20幾歲同場20幾歲啲後生仔，哇！咁啊，即係路達落去鬥車嘅時候，佢分分鐘佢都未出世嘅，咁所以你話下巴真係要寫個服字。好啦，咁啊最終咧，路達就係攞到第7個冠軍啦。咁啊，今場比賽攞第1嘅，第2位咧就係謝索普啊，落後4.772秒啦。咁啊，第3位就黑捷神，咁啊一路咧就係道爾啦、莊信啦、麥堅尼斯啦。咁啊打後咧仲係有斯多亞啦、班斯等等。咁呢啲較後嘅車手咧，我哋可以睇到咧就係鄧立普兄弟啊，兩個咧就係一個米高鄧立普咧，又係拍住喎，係拍住喎，同佢啲排位一樣喎，但係排位就威廉先嘅。咁啊而家咧就係即係另外一個咧，米高鄧立普咧就係贏咗㗎呢場比賽啊！能夠完成賽事咧，就係一共有20部車啊！冇錯。對於呢兩兄弟咧，我就有咁嘅睇法。佢哋今年咧就始終都係第1